所有手獲得過程可能會失敗。首先，白色槍手你要通過教程，喺呢個教程入面，你需要一啲手，比如呢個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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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個。OK， 如何將手發射出去？就咁樣就應該得啦。因為中文翻譯得唔係幾好，所以呢，我就唔係幾好啦。對唔住，頭先撈咗一下。既然失敗咗，我先離開過程，同你哋講下，白色槍手有咩用？答案就係冇任何用。仲有一個 U1B， 呢個呢，只要呢你加入呢個遊戲嘅群組就得啦。佢嘅作用係遠啲、快啲。OK， 然後就係呢個。哇，1B。哇，1B， 彈射手，佢嘅好似冇咩作用。呢個手呢，佢嘅作用呢係射呢啲彩彈出去，令到你獲得樂趣。佢説明嗰度寫嘅。而家嚟講下如何獲得呢個，呢個手。我哋要用靜電手，靜電手可以吸電，尤其係呢種鐵上。OK， 然後就係紅色。呢種紅色呢係橙，佢係超橙地嘅。如果你想要呢撞佢嘅話呢，你就要咁樣，你就要呢向個有咁樣嘅紅色手上面嘅嘢又射過去。但係我失敗咗。嚟話俾你哋聽。首先呢，嗰個嘢呢，係首先你要攞個
你要攞個靜電手吸電，又吸去嗰個鐵上面。你去到嗰度之後呢，就可以用紅色手，呢個紅色手，wheel 去嗰個紅色手電度。但你去嗰度嘅時候呢，你呢都係要呢向前走嘅。哦，嗰個係咪乜物嚟㗎？你就用呢，用紫色手呢，彈按鈕，撳一下按鈕。槍，你可以用槍死嘅，不過你就要小心一啲，唔好跌落去，就好似我咁樣用慢速嘅。OK， 呢度我又可以用第三個。Oh my！ 撳咗個按鈕啦咩？總之就你打開咗之後，你上面會有一個黃色嘅，你咁樣捉住，然後呢嗰度又有個飛，然後你用槍射嗰度有個按鈕，然後呢你就彈去嗰個門入。一個黃黃地嘅嘢呢會發光嘅，你用你嘅手捉住，我知㗎，又有個標示講槍手射咁樣，其實好似我咁，碰佢一下，門就可以打開，你再而家爺爺翻嚟了，尿尿尿尿尿尿。係啊，爺爺翻嚟啦。Hello。
哎呀，收咁咗啊！你講咩？爺爺你翻嚟。嗌我咩？嘢咩？嗱，學生你有冇温你啲默書啊？嚇？有。好。佢要默書啊？好叻嘅，先俾佢睇嘅。嗱，有意思。嗱，加幾個嘢？我知啊。我知啊，佢去咗鋪頭係咪？去鋪頭嚟啊！做咩啊？老師喺度啊，呢度啊。呢度呢個我都成日俾你睇咋。你做咩啫？嗌我咩啊？嗌我咩啊？嘢都未剝鞋，剝鞋先得㗎，又未洗手。嚇？爺爺未剝鞋啊！你睇唔睇到啊？嚇？等我剝鞋先得㗎，剝鞋先得㗎。爺爺都未剝鞋。哦。睇爺爺剝鞋。我要去小朋友喎。成隻豬咧？嗱，喂，跌到啊你！等爺爺剝鞋先得㗎，又未洗手又未剝鞋。哦，你寧願掉佢係咪？啊，你寧願掉佢係咪？你都未剝鞋，你睇下，我條鞋仲未喺度腳度。又唔係俾你食。哇！你買咁大隻嗰啲桔仔嚟食，咁啊！睇爺爺剝鞋先得㗎。哎呀！剝鞋先得㗎。好似我有見有佢咯。呢度有啊，開咗㗎。好先呢，左紅手通過挑戰跑、挑戰動物。藍色係咩話？藍色係困難黑橋啊橋。就咁啦，我得啦，我要攰死。